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到一連10棟嘅3層高 pool villa，咁佢仲有幾棟係4層嘅，4層仲會有 lift 添，咁但係佢就未準備好，咁我哋今日就嚟睇咗呢個3層嘅 pool villa 先。咁個位置呢，佢其實係真係好方便，佢行出去門口已經呢有一間新開嘅餐廳仔啦。嗱，呢個上滑呢個係冇上滑梯嘅。咁呢個泳池雖然佢唔算好大，但係佢全部都係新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個泳池嚟噶啦。咁呢度 total 有10棟，我哋就去咗最尾嗰棟。咁佢波台、卡拉 OK， 佢話卡拉 OK 係可以仲有中文嘅添啊，即係佢呢個點歌機，佢係有中文噶啦。咁同埋可以連埋 Bluetooth， 連自己個電話嘅。咁出邊有洗衣機啦，有張台啦。呢間係4房5廁嘅 pool。咁呢個就係地下嘅公家廁所。咁個梳化都幾大張。咁呢個就係個餐台啦。咁呢間睇下咩嚟先？呢間係雜物房嚟嘅。好，咁睇下個廚房啊，嗰啲嘢基本上都會有。咁佢呢度都係一間酒店式管理嘅 villa 嚟嘅，所以都係佢行出去，我見佢行出去係大約6分鐘係有間 7嘅。因為我屋企以前都住喺度附近，所以呢度其實好方便嘅。佢仲有個天台可以睇到煙花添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睇第一間房先。第一間房會喺1樓嘅，跟住有一張雙人床啦。佢仲有個廳仔啦，呢個廳呢個咧，佢係望到條樓梯嘅。咁佢呢度全部都係新嘅，咁佢全部都會有自己嘅套廁啦。咁頭先都講呢度咧係 total 有10棟嘅，咁其中有8棟咧就有一個秘密嘅地方。噔噔，嗱，其中8棟都會有㗎啦呢樣嘢。咁呢個就套廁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再行上去3樓，3樓都會有2間房嘅。咁呢度好近 Big Six 㗎，同埋去 Hilton 都係15分鐘嘅啫，車程嚇。咁因為呢度一直出去就係 Big Six， 其實呢度真係好方便嘅。咁呢度咧就2張單人床啦，呢個第3間房都有個位啲，跟住呢個自己嘅套廁啦。好，我哋睇埋最後呢一間房先。最後呢一間房係一張雙人床，同埋有自己嘅套廁嘅。咁呢度咧頭先都話仲有個天台嘅。呢個天台咁煙花節咧就喺11月28號同29號啊嘛，咁呢度咧係可以睇到煙花嘅。嗱，呢啲佢話如果你要坐嘅時候，佢就會幫你鋪翻嘅，其實係出邊嗰啲凳嘅。你睇下 Hilton 仔嗰度咋？嗰度。係咪呢棟啊？呢棟啡色呢棟就係 Hilton 啊，所以放煙花佢係睇到㗎。跟住呢個就係嗰啲佢會幫佢鋪翻嗰啲枕喺呢度。咁呢度有個天台嘅，係咯。咁呢一度就係一連10棟嘅4房5廁全新嘅 pool villa。咁位置都係好方便嘅，因為我諗去 Big Six 大概都係10分鐘到啦車程。咁行出去都會有間7嘅。咁同埋有一間新開嘅叫 Demel 嘅餐廳，佢行出去都係1分鐘嘅啫。咁嗰啲都係一個餐廳仔啊，而唔係啲咩好大嘅餐廳，但係都應該 OK 嘅。係咯，咁我落去樓下俾你睇多次樓下。咁我哋又下次見啦。咁4層嗰個呢間係叫做3層，4層嗰個會有 lift 嘅。
咁個4層嗰個等佢搞掂好之後，我哋再約過嚟睇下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個廳，係啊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